不用去到香港签，对。但是我任何什么事情都不用帮他做。不用帮他做，没有任何事情帮他做。就是不帮你挣到钱。中介费大概多少？就这个90万。假學歷、假受僱、假資產，中介話通通都偽造得到。零一偵查繼續揭開中介黑幕。推出高端人才通行證計劃，羅致呢一啲人才嚟香港發展。2022年，李家超嘅第一份施政報告講到明要搶人才，因而開設嘅高才通計劃，當年12月生效，至今2年，超過8萬人獲批簽證嚟到香港。第一批申請者，部分人喺今年嘅12月就要辦理簽證續期。續簽嘅個條件好簡單嘅啫，亦都清晰嘅，就係你喺香港一係你就揾到工作，一係咧你作創業，而且你個做老闆呢係清清楚楚有資料顯示咧，你係請咗工人，你係實質上有業務嘅，唔可以係空殼。咁之前我哋嘅假學歷調查報導就揭發咗有內地同埋香港嘅中介幫內地生造假海外學歷入讀本港嘅大學。不過其實呢啲中介仲有另一門生意㗎，就係造假工作記錄，瞞騙香港嘅入境處，幫客人續簽高才通等等嘅各類簽證。咁今日我哋就上廣州揾一揾佢哋。Hello， 你好。對。我哋扮成全球百強大學畢業、有高才通 B 類簽證嘅廣東人，但係一直都冇喺香港做嘢。簽證喺出年年中就到期。呢間喺廣州嘅中介就聲稱，就算淨係得半年就要續簽，時間緊迫都可以幫手就職。10萬塊錢包括的就是給您做12個月的工資流水，繳納12個月的強積金。然後也給您開通強積金賬戶，加上遞交續簽的申請。我們呢會根據您的個人簡歷給您匹配僱主，也有實際辦公場地的。對，這個公司都是在真實運營的。不用去到香港。不用去到香港簽，對。但是我任何什麼事情都不用幫他做。不用幫他做，沒有任何事情幫他做。我們還有給您配好了的，比如說像公司的郵箱、會議紀要、素質報告、招聘信息。還有比如說這個報稅的這些，每一家公司它就匹配1到2個名額，根據公司的規模來。然後因為它要保證90%以上都是香港永居，因為這個它是跟我們合作，也是為了想賺錢嘛。中介就話合作嘅香港公司、金融、IT 業等等各行各業都有，但係要簽約先至會知道假僱主公司嘅名稱，亦都強調唔係賣保險。中介會造假出糧記錄，申請人每個月都要自己出糧俾自己。您轉到我們這個內地銀行指定的一個銀行賬戶上，轉到這個賬戶上呢，等到下個月的月初，那麼香港這個公司發薪日的時候，那香港的僱主就把您的工資轉到您的香港銀行賬戶上，強積金存進您的強積金賬戶裏，這樣做個流水。就算唔去香港長住，中介都可以辦理住址證明，揾到一間屋，將水電費單轉到去名下。我們確實是目前沒有續簽失敗的案例，永遠都識破不了。打比方，他要想查的話，那就讓他去查，這個公司都是真實的，你讓他去查嘛。多像我們這樣的人來弄那個高才的，那太多了呀，很多呀，超多。我明天周三下午，上海的客戶飛過來談，他那個是做7年的，他是剛獲批，他來跟我聊7年的。7年的什麼高才？對呀，他剛獲批啊，剛獲批就不用煩惱7年啦。剛獲批，然後他就直接想做7年的工作記錄啊。但就是他完全不打算在香港工作。對，完全不打算。咁啱我哋就喺中介嘅辦公室翻落嚟，呢度係廣州珠江新城嘅甲級寫字樓。咁中介就話佢嘅收費係明碼實價㗎，逐年收中介費。咁簽證到期嗰一年就收10萬蚊人民幣，非續簽嘅年度就8萬蚊人民幣一年。咁另外每個月仲要轉帳22,000蚊人民幣俾佢，造假出糧記錄同埋強積金供款記錄，去呃取 B 類同埋 C 類嘅高才通簽證。咁即係用全球百強大學畢業去申請嘅類別。咁我哋另外仲揾到一間聲稱有方法呃到唔睇學歷，但係年薪要求要超過250萬嘅 A 類簽證。我哋而家就去睇下。
咨询的。是要做什么的？就是你不需要做什么，你给我身份证，我帮你做个 P。要就我是会帮你正当税。中介费大概要多少？就这个90万。90万。全包的。港币还是人民币？那大概要多久3-4个月。中介話主要係幫客人辦理代持他人嘅公司，並且製作過去1年嘅內地稅單，令到客戶稅單上面嘅年薪高於 A 類簽證250萬港幣嘅門檻。如果客戶揾到朋友借出公司，中介費更加可以減半，變成45萬人民幣。我們會有就是個合法合規的稅單，這個稅單你是可以網上可以查到的，在稅務局也可以查到的，就真實去納稅的，是可以搞定的。我們在全國也有8家公司專門做這個，有300多個員工。咁我哋啱啱去完嘅呢一間中介，就位於珠江新城嘅另一個甲級寫字樓。咁呢間中介力銷我哋攞高才通 A 類嘅簽證，就話只要我哋俾90萬人民幣，就算你嘅年薪唔達標，都製作到稅單，幾個月就攞到香港入境處發出嘅簽證。咁佢仲話每年有2000個家庭揾佢哋申請，全部都通過到。咁只不過呢個中介就好警惕，仲直接話好驚同行抄橋。我哋去放蛇嘅呢2間廣州中介喺內地嘅多個城市都有註冊，喺香港亦都有註冊，咁就梗係要返香港佢哋嘅大本營睇一睇。2間中介喺香港都有註冊幾間公司，註冊地址都係秘書公司，有地址冇門牌，亦都冇人應門。一起出海，让优才服务优才，专注办理香港优才专才续签转永久，幫助數千名客戶獲得香港身份。咁首先講下收費10萬蚊嘅一起出海，唔止高才通、優才、專才、IANG 等等各類嘅簽證都有涉獵。我哋最初接觸中介嘅時候，對方更加提供咗一張各類香港簽證造假套餐嘅收費表。中介亦都喺網上面列出多個成功攞到簽證同埋續簽嘅案例，更加冇遮到客人嘅申請編號。咁當中有文件顯示咗客人嘅全名，但係同入境處聯絡提交文件嘅電郵就係公司創辦人嘅私人郵箱。咁畫面而家見到嘅黃色格仔係我哋報道嘅時候先至加上去㗎。呢間中介喺香港、廣州、深圳、上海都有註冊。2022年宣稱獲得2000萬人民幣天使輪融資。香港公司嘅唯一股東兼董事係劉志榮，用廣州身份證號碼同埋地址註冊，但係公司官網冇佢嘅資料。官網上面嘅3個創辦人喺內地查冊都揾得到。深圳公司嘅執行董事兼股東叫傅文婷，佢有香港身份證，有中大碩士學位。我自己就在香港讀書的時候呢，就開始做香港身份啦。佢喺社交平台上面有拍片介紹香港簽證，又上載相片顯示佢代客領取多張香港身份證。佢聲稱自己係香港優才高才協會嘅主席，咁呢個會冇網站或者微信公眾號，但係廣東省委組織部人才辦公室同廣東省人社廳牽頭同埋推進嘅粵港澳大灣區國際人才驛站河套開幕嘅時候就表示有連接呢一個會。我哋去過傅文婷一間香港公司嘅註冊地址，但係一個冇人租用嘅湯場鋪位。廣州公司法定代表人兼董事卓華強喺中文大學畢業，同樣有香港身份證。公司另一個創辦人係姓龐嘅美籍華人，佢同卓華強喺香港開設咗一間電子產品公司。我想問下咧，你哋一起出海咧，係咪有幫高才通嘅持證人做假嘅工作記錄去續簽啊？冇喎。我哋冇做續簽喎，因為我哋有上過你哋廣州公司，你哋有職員 sell 我哋可以幫我哋做假嘅工作流水記錄去做續簽喎。我哋係冇做呢啲咁樣嘅違法嘅嘢嘅。你哋個職員喺你哋嘅會議室度 sell 我哋嘅？冇可能嘅喎。我哋錄低晒，所以你哋係有冇做呢一啲咁樣嘅事情嘅咧？我哋係冇做呢啲事情，你唔好詆毀我哋。我哋再打俾當日見過嘅中介。我想請問一下，我不去那邊工作，但是你可以幫我做工作記錄，這是不是造假嗎？不是瞞騙香港的入境處嗎？不是啊。那是什麼？你上一次說我根本不用在那家公司工作啊？
对呀，你确实是不要在，咱们给您做的是外派性质的这样的一个工作，就是。我们给您入职这家公司，在这家公司给您发工资流水，然后做强基金、开通强基金账户这些。所以我根本没有在那边工作啊，这样不是造假吗？不是啊，我们给您入职到了这个公司，这不属于造假。如果是说你觉得这些方式的话呢，你觉得有问题啊，或者是说你不放心的情况下，你也可以不走这種方式，你可以在香港實際的真實的去找工作。收線之後，佢不停傳文字信息解話，又有另一個版本話係幫客人揾工，入職內地企業嘅香港分公司需要真實工作。咁另一間我哋放蛇話可以造假高才通 A 類簽證嘅居日諮詢，用過居易諮詢、未辭教育等等嘅名稱，喺多個省市同埋香港都有公司，亦都有大量員工喺內地嘅社交平台用唔同嘅帳號拍片，介紹移居香港、取得香港身份嘅方法。入讀香港大一最後的機會就要截止了，還有10天的時間，因為我們3月份就要開始發 offer。那今年我們總共送進去20多個孩子。兩間居易香港公司嘅董事鄧中瑞喺香港假學歷醜聞曝光之前，曾經拍片宣稱有方法令內地高2、高3成績唔好嘅學生免試入香港嘅大學。現在呢，只要你90萬預算，提供1張身份證、1張港澳台通行證，那麼你就可以給全家拿香港身份。我哋見過嘅蔡心叫做鄧中陽，係喺香港註冊嘅景星香港諮詢有限公司嘅董事。佢同樣有拍片宣傳香港留學同埋移民嘅生意。怎麼稱呼你？我姓鄧，鄧小平鄧。哦，鄧先生，你好，我是香港01的記者。請問你們說用90萬做高才 A 那個簽證那個是造假嗎？佢冇回應到問題，直接收線。咁不過諷刺嘅係，呢間公司喺微信公眾號發布澳門查出 DSE 成績造假嘅文章，就係引用咗香港01嘅偵查報導。這個東西是不能放在台面上說的嘛，怕有些人就是舉報啊，或者是入境處釣魚啊。中介嘅合約只係簡單列明協助辦理香港簽證申請，要俾咗錢先至會知道簽假僱傭合約嘅公司名。其實呢一種幫人造假工作記錄申請續簽嘅並唔係黑中介嘅新招數。香港01 2021年曾經報導過，有黑中介用呢一個方法幫非本地畢業生嘅 IANG 簽證續簽，仲喺疫情期間涉嫌以虛假資料協助外地人進入香港豁免隔離。咁究竟入境處有冇發現過用假資料申請簽證嘅個案呢？如果有幾多個人被捕被起訴呢？3年前入境處冇答，3年後入境處話冇備存涉嫌使用虛假工作證明而被捕或者被起訴嘅個案數字。不過查返資料，2023年10月，一名早年喺香港讀大學同埋畢業嘅31歲內地男人，用中介安排嘅假僱傭合約3次虛報獲得本港公司聘請，騙取非本地畢業生 IANG 簽證。佢承認3項向入境處職員作出虛假申述，被判監6個月。2023年12月，一個嚟香港讀碩士嘅34歲內地女人，用虛假嘅水電費帳單做住址證明，申請老公同埋個女用受養人簽證嚟香港。佢承認向入境處職員作出虛假申述，同埋2項使用虛假文書嘅罪名，被判監12個月。咁啱啱講到嘅2個罪成案例，正正就係放蛇嘅時候，中介力銷我哋嘅假受僱、自己出糧俾自己，同埋假住址證明。咁即係話，其實入境處係有執法，只係唔公開統計嘅數字。咁公眾冇辦法得知情況係咪好嚴重，咁亦都唔知道執法嘅整體成效。咁高才通 B 類同 C 類嘅簽證申請人都必須有全球8強大學嘅學歷。咁過往入境處都冇要求到所有嘅申請人提交學歷認證文件。咁不過今年嘅5月，香港大學爆出咗假學歷風波之後，入境處喺6月收緊咗政策，要求所有 B 類同埋 C 類嘅申請人就住佢哋嘅學歷提交第三方認證機構或者頒授院校發出嘅認證文件，去取代以往嘅抽查。咁有做假學歷嘅中介向我哋話，以前有30%以上嘅客人做假學歷都係要嚟申請高才通，咁但係入境處收緊咗政策之後，先至冇做呢一類嘅生意。
不過新政策實施之前，有冇發現有人用假學歷獲批高才通呢？入境處冇回應到。入境處嘅官員就喺人才辦同埋民建聯舉辦嘅人才簽證簡介講座上面咁樣講。我們目前都還有一些個案，懷疑申請人向我們遞交了一些虛假文件，那個批准肯定沒有批出來，然後那個個案還在調查當中，申請人有機會會面對相關的法律後果。高才通計劃實施唔夠2年，由2022年12月去到今年嘅10月，入境處已經批出咗近85000個簽證，超過90%獲批嘅人都係嚟自中國內地，最多嘅係 B 類，即係8強大學學歷加3年工作經驗，佔咗超過一半。其次係年薪要求250萬嘅 A 類簽證。過去5年冇任何一種其他簽證批出嘅量追得上高才通。我哋要明白咧，高才通我哋唔係話每一位高才通嚟嘅香港咧，一定要留住佢。其實要大家諗係調過嚟嘅，佢哋係想嚟香港發展，但係佢做唔做得到、發唔發展到咧，係要靠自身嘅努力。香港唔會做保姆嘅，大家一個互相選擇嘅過程嚟嘅。咁而家咧，可能個漏洞或者係嗰個空間咧，我都見到嗰啲中介其實主要都係講高才 A。你一個正常人睇完咧，你就會大概係 get 到一個信息，就係可能我俾50萬出嚟咧。呢件事就可以guarantee 搞掂，都見到幾猖狂嘅。本身係港漂嘅立法會議員張欣宇就話，都留意到有黑中介喺網上嘅廣告。咁雖然中介講到好穩陣，但係佢覺得入境處有方法可以篩查出造假嘅個案。我覺得重點對嗰啲其實根本上喺香港冇咩逗留記錄嘅人呢，係做一個重點嘅審查呢，其實應該都係有方法可以揾到出嚟呢一啲害群之馬咯。成件事嘅虛假嘅呢個過程都係發生喺境外嘅，咁啊造成嘅後果咧，其實都係境外嘅。咁變咗其實喺即係咁樣嘅法例上嚟講咧，其實係咪係可以真係告到佢咧？我覺得即係都可能有個好大嘅問號。咁無論係假學歷定係簽證資料造假，背後都牽涉到黑中介。咁下一集我哋會報導俾香港開除咗學籍同埋通緝嘅學生返到內地之後嘅最新情況。咁又會睇下黑中介點樣喺內地嘅法庭上面狡辯。畢業證是真實的，這個學校就讀過沒有？沒有。沒有就讀過，那這個畢業證怎麼來的呢？就是書辦公司這邊，他們向那個學校申請的。